咁我哋有第二位租客嘅分享啦，我哋歡迎阿 Carrie。咁 Carrie 就係做我最中意嘅紅酒生意嘅。咁多謝你啊！我哋今次坐好唔好啊？好啊，你攰啦。唔該。坐咧就好似真係訪問咁樣。好，以下嘅時間交俾 Carrie 介紹下自己。係，hello，咁我係Carrie 啦，我公司叫 Vino Veritas，咁我哋即係鰂魚涌嘅組客啦。咁我哋公司咧就賣酒嘅。咁譬如頭先阿 Julius 都問啊賣咩酒啊咁樣，咁其實簡單可以講一句，真係咩酒都有嘅。點解咧？因為公司同我自己本身咧，我就都係叫做開意大利酒為主嘅。咁主要就係疫情嘅時候啦，因為大家都想像，即係都記得嗰陣時生意有幾差啦，某程度上都有幾得閒，因為咧我哋賣酒嘅，咁好多時間咧餐廳冇開啦，就算有開咧都唔想見人啦，咁樣係真係坐喺屋企度即係你可以叫做冇嘢做咁樣，咁就揾啲嘢做咁樣啦。咁喺主要都係嗰陣時嘅時候咧，就會自己就會多咗去接觸其他嘅酒咯，譬如包括茅台啊、Sake、Whisky。或者係真係有酒精，甚至乎冇酒精。而家好興嘅啲 non-alcoholic wines，咁我哋都會兼住做咯，即係同一啲 partner，即係大家行家咁樣，大家仲互相拆貨咁樣咯。因為譬如如果自己本身做開意大利酒咧，我哋就通常都係直接由意大利個酒莊直接入口香公司，咁其實係一個代理嘅身份咁樣嘅。點樣會入到呢行？點解入到呢行？呢個故事都幾得意嘅。我大學畢業嘅時候啦，香港讀書嘅，我2001年畢業。咁樣大家想，即係如果係啊，即係大家可以想象翻嘅時候咧，2001年畢業嗰陣時同而家係兩個世界。我自己未入行，未做第一個 interview 咧，我唔係中唔中意飲酒或者咩嘢，我係一支酒我都未見過嘅。我以前大學出嚟嘅時候，我個年代係飲 Diamond Black 嘅。咁嗰日咧，禮拜六嘅時候，我就喺屋企瞓緊覺啦，有電話響咯喎，咁啊話收到你個 application 嚟見工，我好咁樣邊諗我抄低啦咁樣，跟住我就真係好，跟住我就公司咩名啊？咁嗰間公司叫 Sinolink。如果問你 Sinolink，唔知你會唔會估到係咩公司啦？咁嗰刻我真係拗爆頭，咁我就硬住頭咁話唔好意思，我哋都知我係啱啱畢業，咁我都淨係 send 咗好多封 application 嘅。我話我記得你公司係做乜嘢，可唔可以介意話俾我聽你公司做乜嘢㗎咁樣？我哋做酒嘅。其實我唔知你幫得唔走咁樣啦，咁嗰陣時再可能啤酒都隱約識下咁，好啦，咁啊收錢啦，咁啊收低咗，跟住係幾點咁樣？我哋公司喺葵芳嘅，你最終可以幾點嚟㗎？咁我乜約咗啦，咁啊收錢啦，咁收錢之後。葵芳，我嗰時住藍田嘅，咁藍田同葵芳其實差唔多，都叫一頭一尾啦咁樣。咁禮拜六打俾我，即係禮拜六要翻工啦，唔係 5 days work 啦咁樣。跟住我就好唔想去，其實咁我就千方百計打咗10個電話度啦，就希望有一個朋友就講傻嘅咩？你而家唔好去啦，禮拜六要翻工，做葵芳喎，你做藍田，即係喺度瞓覺啦啲咁樣。咁係個朋友都講有冇做咪去見我咯。又唔得仲請你起身啦咁樣，跟住我真喺葵芳喎，我住藍田喎，跟住點知咁樣喎？而家叫佢見工站，唔係話叫你翻咁，人哋都唔知係咪請你嗰啲咁樣。咁啊打到真係冇多一個可以打啦，咁就洗洗地氣咁樣起身換衫咁啊去見工啦咁樣。咁咧就都叫做唔知純粹好彩定咩啦。總之基本上嗰個 interview 咧，其實我一個好健談嘅老闆係一位女士嚟嘅。咁基本上全程係有佢講冇我講嘅啦。咁佢又講咗好多嘢咁樣啦。咁其實叫做當場都俾咗個 offer 我嘅咁樣。咁跟住之後我就叫做翻咗工啦咁樣。咁其實嗰個 basically 係我第一份嘅長工咯。咁當然之前做大學嘅時候做下 part time 性。咁其實其實我即都係翻緊一份full time 嘅叫做，不過覺得唔係咁合適，或者可能嗰個時期都係叫做騎牛揾馬，想做揾份好啲啦咁樣。咁啊轉咗嚟呢一份工。咁跟住就咁樣入行咯。咁初時真係唔識嘅，佢都有啲得意嘅經歷，就係譬如一開始嘅時候咁我係負責做 sales 嘅。咁我主要嘅 target 嗰陣時都係餐廳為主。咁同埋嗰個年代咧就分得比較清楚啲嘅，因為佢有啲酒係真係餐廳就係餐廳，超級市場，私人就私人，唔可以撈亂嘅。某程度上，因為唔想啲價格有撈亂，而家就買㗎，你俾錢我就買㗎，乜都冇分嘅，就係啦。咁嗰時咁樣啦，咁就主要都係跟餐廳為主，咁公司都基本上都會嚟啲客我有都係跟咁樣啦。咁有一次咧就叫我落去中環太子大廈嗰間 Olivers 嗰度就做 promoter 嘅，咁我都覺得冇乜所謂嘅，咁我落到去啦咁樣，跟住咧之後咧咁就介紹啲酒啦咁樣，跟住咧咁
然之後我諗去到第5個咁上下啦，我先醒覺，即係講就，我哋即係有咁講咗同我講啊，你支調酒好好喎，因為佢唔係太甜咁樣飲喎。跟住我係啊，因為佢係白酒嚟嘅，即係 white wine 入或者 short wine 咁樣啦。跟住我咁我係咁就冇啦。咁去到第5個嘅時候就醒覺啦。咦，究竟呢個世界係咪有一樣嘢叫做 dessert wine 嘅咧？咁我就問翻公司，我覺得其實我支 Carmen 嗰支，你哋嗰支 Carmen 嗰支酒咧，究竟係咩酒嚟嘅？係白酒定甜酒嚟㗎？甜酒咯。嚇！我知有甜酒呢樣嘢㗎，我覺得我先發覺，即係原來之前自己講錯咁樣，但係冇辦法啦。咁下一個嚟我就講起支甜酒幾好嘅，咁即係咁樣啦，係啦。咁跟住之後間唔中嘅，譬如曾幾時發生個電話，你哋有冇 cooking wine 啊？冇啊，咩嚟㗎？冇啊，咁啊收線啦。跟住之後又到第3、4個電話先會翻公司。其實我哋公司有冇 cooking wine 嘅？咩係 cooking wine 啊？係咪想蒸嘅 cooking wine？唔係 cooking wine，其實冇嘅。有餐廳咧，佢哋好多時會用啲平價嘅紅酒，咁就係佢哋先煮成咁樣咯。頭先你講過你個老細係停咁講嘅，你冇即係你。佢第一次講，我而家係有做 wine 嚟。我諗佢學咗佢老細，我基本都冇正。多謝你嘅分享。咁咧就去到第2個好重要環節啦。哇，酒我都有啲好耐，一提起酒咧，我諗好多人都好正。我講其實都超快少，好快講少少。我第1個租客咧就係做家族做酒生意。咁我就嗰陣時咧不停周圍睇場，咁喺到北角咧有個場咧就係一個紅酒嘅酒，一個幫人儲存嘅，攞晒證書嘅，唔使頂手費，你夠交租你就可以嘅啦。我諗大話可能講緊200-300萬裝修，咁我就請搞嗰個賣紅酒家族生意嗰個租客，冇得做。幾時嘅事啊？呢個係14年前啊，靚嘅，人哋直接喺外國買。第日到平嘅都唔會擺去你個酒莊，所以佢點解執笠就係咁解？佢講得啱唔啱？我都想問翻你，你覺得啱唔啱咧？我係咯，我覺得啱啩，我都唔知喎，根本我都冇打消咗念頭。路上我覺得初傳咧都有得做下嘅，即係我諗我曾經都會覺得我嘅意見都同你個朋友一樣啦咁樣，咁但係我自己都識一啲識一啲啦，咁我識嘅 so far 好似佢哋個出租率都唔錯，同埋有啲直情都係話唔夠租嘅。而我都譬如我都識有個客，佢係自己兩公婆住半山嗰啲，咁佢哋有3間房一個套房，佢哋工人姐姐係自己住佢哋銅鑼灣嘅一間屋㗎嚇，都係佢哋即係啱佢哋個名嘅。咁啊佢哋所以工人姐姐間房咧就係酒庫嚟嘅，佢整咗一個自己即係自己藏酒嘅。咁佢都喺出面租，都有喺出面租酒窖咯。佢係屈臣氏啊，依家仲唔知係拆咗啊定係點啊？我唔知你知唔知？喺北角屈臣氏喺嗰度出名，其實嗰度而家都有1-2-3間都做得幾大，有一間做埋餐廳，唔知可唔可以開名？嗰啲做埋餐廳啊，都翻溫啊！我哋快啲進入第2個 topic。我哋嘅租客有冇優惠？好似頭先我問緊你。有呢個咧就好簡單啦，大家抄低牌 WhatsApp 我話喺邊度見過咁，即係你聽啊，即係雖然其實你 WhatsApp 我都係想識你，即係嗰日我都俾錢我就買㗎啦咁樣。咁但係譬如你真係講得出即係喺呢度今日做分享會嘅咁我係知道你係邊個，咁會一定俾翻一個好嘅折頭，幾多折冇意思嘅，我可以 mark 到1000蚊話俾你聽，一折咁樣，總之一直係俾你正常渠道買會。多謝。我可能需要寫一個方式。OK，咁錢同埋唔係錢，有冇一啲故仔可以同我哋分享？但係咧，係啊，快。咁我做完第一份工，我做咗年幾到其實係總之就想轉工咧。簡單嚟講，咁就有人介紹咗我去賣又係做轉酒，即係轉去另一間酒公司。因為我第一間酒公司就係咩國家嘅酒都有嘅。咁有人介紹我去做第2間，咁首先就係近啲啦，尖沙咀 5 days work 已經剔晒㗎啦，即係轉工走嘅啦，應該就係咁就同埋咧就淨係做意大利酒喎。咁我自己本人就好中意意大利酒嘅，點解咧？因為1990年嘅時候，世界盃喺意大利度做，我嗰時6年班係成世人未搭過飛機，唔識嘅。咁但係睇電視睇過 opening 同埋 closing，我就對呢個意大利呢個國家好深印象，因為好靚嗰啲 opening closing 哋啲 fashion 咁樣，同埋有巴治奧係第一屆打世界盃，咁我就中意咗巴治奧。
然之後你都成日睇意大利嗰啲聯賽啊呢啲咁，咁我突然之間我就成日都話咯，可能係最後意大利走嘅公司，咁我就會做咯。如果佢德國走，咁就拜拜啦，我就完咗啦個 Y 嘅生涯，因為有你去德國咧就贏咗意大利嘅，所以德國我係西嘅咁樣啦，係啊，我呢個就係一個故事啦，係啊。有冇一啲其他？關於錢嘅嘢，佢都呢個都唔夠故事啦，實際都想分享俾大家。因為頭先問我嘅時候，我就諗，因為頭先之前嗰啲故事就成日講走，自己都係講呢啲噶啦。不過錢嘅故事，我就諗緊真實嘅嘢，咁即係早2-3年前發生啦。咁我哋咧就因為其實我老闆係英國人嚟嘅，咁咧我哋都前幾日講翻英國嘅酒莊，咁樣啦，咁樣之後要俾錢。咁我俾錢咧，佢嗰個 bank 我就唔記得咩 bank，反正香港一定唔係 international bank 嘅，係翻英國啦咁樣啦。跟住之後我哋話個 HSBC 啊都大嘅，係真係 interesting enough，即係嗰個酒莊入翻我哋冇我哋公司，我哋就好多人都同我哋講過，我哋酒莊其實呢間嘅世界級嘅 bank 其實係咁樣。我係咁點咧？唔知點都算好，即係諗住就放下咗冇理。咁之後最後佢又收咗 email 過嚟，就唔記得佢點講啦。反正就有張 invoice 就係變咗個 HSBC 嘅 number 啦。咁我哋就過錢啦咁樣。跟住之後話會冇收跟住之後諗住佢都冇特別叫佢覆嘅，因為覆上嚟收到錢呢個覆金喎，冇覆嘅，咁就問聲啦。嗰成個禮拜佢就講冇收到喎，跟住我話嚇冇收到點算啊？跟住搞咗一輪之後咧，發現嗰個 email 係假嘅，即係我哋俾一錢一做。嗰個 email 係假，佢哋後尾再望清楚就發現有一個字唔同啦。當然係啦，然後嗰張 invoice 係假㗎啦，就嗰啲錢一落入壞人手中啦咁樣，咁亦都到呢一刻都係中咗㗎啦。唔算大嘅，講緊港紙嚟講幾萬蚊啦咁樣，即係話但都即係唔係話好大咁樣，但係都即係都覺係啊。即係有，即係嗰陣係唔會諗到咯，係啊。即係當我收唔到嘅時候，都第一刻都諗唔到咯，因為佢都要講咗啦，好似冇一出少少個口嘅喎咁樣，跟住即係先發現即係咁樣咯佢。多謝 Amy。係。